一個人講假嘅都係假嘅，當10個、100個嘅真係有機會變到真話。當時喺香港係唯一一份彩色嘅，以前都係黑白嘅。咁啊，好新奇啊，好新鮮咁，個個都去睇啦。當時我諗佢嘅銷量真係好好，咁一直都睇咗好幾年，我自己睇咗好幾年。咁啊睇，咁有一日睇一個新聞，係當時講內地一個地方嘅一啲好民生嘅生活，我好記得嘅，係一啲好民生嘅生活。咁我睇到個時候嗰個新聞去報導咧，同我喺內地工作或者去了解係有咁嘅事啊，但係好少嘅事，但係佢可以放到好大。我睇完之後，我覺得都唔係咁嘅喎，係有咁嘅事，但係有冇咁誇張咧？好似冇咁誇張。點解會有啲咁嘅嘢？點解會有咁嘅報導？都係睇下覺得唔對路。呢份報紙唔可以再睇。佢寫得好，嗰個文筆好厲害，寫嗰個人真係嗰個中文水準係極高嘅一個高手。你睇完之後，你係會成個人投入咗去個新聞，你會去認同埋佢嘅講法嘅。哇！呢個佢真係 very good。由1990幾年已經開始，慢慢咁樣去滲透啊，做一啲嘢，扭曲好多嘢啊，做好多假新聞去做好多嘢。當時又冇話社交媒體嗰啲啦，幾十年前好多人都係睇報紙啦，咁樣好多人係信咗佢好多嘢，俾佢洗咗腦啊！一代真係幾代人俾佢洗咗腦，終於宣判咗佢要坐監20年啦。喺我嚟講，覺得係判得少，但係對於廣大市民，對於香港係有個交代咯。